Hello Marvin啊，咁呢條片咧會同大家講星期三嘅心水嘅，咁禮拜六日啦，咁兩日都有馬跑吓，咁其中啦星期日咁喺第五場嗰度啦，咁發生一件告甩事件啦，咁都令到啦係好多坊間啦都好多意見嘅吓，咁就係呢個啦八千財星，咁就係咧喺一個咧冇碰撞其他馬嘅情況下咧就被告甩吓。咁呢一件事，咁正反兩邊啦吓，咁都有好多人講嘅吓，兩邊咧都叫做各有支持者。咁我咧就唔想話特別去講究竟我係支持邊一個啦，反而咧我就覺得就係喺今次呢個事件上有啲程序嚟講咧，我覺得咧係有啲問題嘅吓。咁藉住呢條片啦，咁都想同大家咧係講下，咁睇下咧，大家咧同我個意見咧即係會唔會咧都有相似嘅地方啦？因為其實咧即係呢一樣嘢係唔係話啱與錯咧，其實都好睇一個即係叫做好主觀嘅睇法吓。但係我覺得咧，無論你個睇法究竟係支持邊一邊都好，我覺得呢個程序嚟講咧，呢一樣嘢先至係最緊要，係嘛？因為如果程序不公嘅話呢，咁你其實呢對於下個賽事嚟講啦，或者你個對於馬迷投注意欲嚟講呢，就會有好大影響嘅。咁所以呢，我都咧喺呢條片呢一陣呢同大家講下，咁跟住呢就會同大家呢分享呢禮拜三嘅心水。咁所以大家記住呢睇晒呢條片啦。好啦，我 Marvin 嘅片啦，咁而家就會喺呢個頻道啦嗰度上片嘅，咁大家記住訂閱同埋撳埋鐘仔有片出咧就會通知你睇噶啦。咁仲有啦支持我 Marvin 嘅朋友，記住睇多啲我片啦，留言俾個 like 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就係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最好嘅支持啦。咁仲有咧我嘅副頻道亦都咧繼續有呢個大戶情報更新嘅啱啱咧亦都咧係俾咗一隻後無來者咁冷冷地啦半冷門啦，咁亦都咧有個第三咁有睇到嘅朋友咁應該咧都有幫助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都要訂閱埋我副頻道咁撳埋個鐘仔，咁我嗰邊有片出咧一樣都可以咧通知到你睇，咁就唔會錯過啦。好啦，咁第五場啦，呢場就係4班16米啦。咁而家嘅頭馬啦就係黃金騎士啦咁第二嘅八千財星就頭馬。咁而家咧因為咧係個判決之後咧咁貶為第二咁坊間咧亦都好多說法啦。有啲人話就係你梁家俊打矛波啊嘛，俾人罰合理嘅咁亦都有另一個說法就係話，喂，其實你黃金騎士都唔係話即係受到咩阻礙啫，係嘛？你咁樣即係身為熱門咁，係唔係唔輸得啊？嗱，兩邊咧一定係各有支持者嘅。最簡單嘅嘢就係睇你買邊隻咯，係嘛？你買八千財星，你一定係覺得唔抵噶。嗱，你買黃金騎士，你咪覺得罰得啱咯，係咪先？好啦，呢一樣嘢我哋首先撇開唔講住。我係比較奇怪嘅就係大家如果有睇片嘅話啦去到大概300米度的，而且確八千財星咧就喺咧一個咧稍為咧近欄嘅位置啦我估啦梁家俊可能原本諗住咧喺內欄嗰邊入嘅，咁跟住啦佢就發覺咦好似前面冇乜位喎，跟住咧佢就拉翻去左邊嗰度咧，跟住再揾位出，而佢後面咧正咧就係黃金騎士咧上緊嚟嘅。咁好啦，咁你話係唔係話阻得好犀利咧？我就覺得阻一定係有嘅咁但係咧唔算話好犀利。呢一啲場面其實基本上每個賽馬日都會見到啦，係嘛？好啦，咁跟住咧兩隻馬啦，咁跑上嚟啦，咁結果就係八千財星贏啦，黃金騎士個勢的而且確咧個追勢咧係比較好啲嘅，咁跑第二啦。好啦，咁但係咧呢場馬跑完之後，小組已經主動講就係話要研訊，究竟係唔係話八千財星呢個頭馬係有問題咧？我反而我對於呢一個咧係有啲商榷嘅餘地嘅，事關就係就我頭先咁講啦，其實呢啲場面基本上每一個賽馬日都會見到，係嘛？有一隻馬前面冇乜位拉出嚟去衝，而後面嘅馬又唔係話撞到佢，亦都唔係話要大力勒避，
亦都唔係話令到佢完全喪失咗一個爭勝嘅能力。好啦，咁啊，你都係選擇去言信啦，咁啊，我覺得呢度咧已經係有少少奇怪啦，因為咧，如果你話奧爾曼覺得前面梁家俊係真係阻到佢嘅，佢去提出抗議，而你小組跟住攞翻段片出嚟睇再判，無論個結果係如何嘅話，我覺得呢個反而係比較合理啲。但係你今次小組係比奧爾文更加早，佢覺得咧呢一件事啦嚇叫有問題嘅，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如果你用翻同一個準則嘅話，基本上每一個賽日啊，你都會揾到一場馬係就係要咁樣做嘅。咁但係點解之前又冇呢？咁點解呢一場又特別係咁呢？係咪黃金騎士呢場馬因為可能某啲原因啦唔輸得呢？會令我好明顯會令我或者某部分嘅馬迷啦有啲咁樣嘅諗法咯，係咪先？咁的而且確，我覺得梁家俊係如果你話以小組賽後報告啦講出嚟嘅事嚟講咧，咁的而且確佢係打矛波嘅，呢個係我都係明白嘅。咁但係好啦，你而家又罰人罰馬啦，係嘛？再加埋係隻馬又由第一貶咗落去第二，我覺得如果以呢次嘅所謂嚴重性嚟講，我覺得就唔算話係好公道咯，係嘛？你話事後罰人，我覺得係 OK 嘅，係合理嘅。但係你話罰埋隻馬呢，我就真係唔係太過認同啦。事關喂，講真，兩隻馬冇接觸過嘅喎，係咪先？即係你唔係話可能8千隨星個馬劈劈撞落去黃金騎士個馬頭，或者大家兩隻左右挨嚟挨去，冇呢啲情況喎。8千隨星出咗嚟之後，咁黃金騎士亦都揾到佢個位去一齊大家鬥衝嘅，係嘛？咁無可否認嚇，咁你可以真係咁講就話如果梁家俊唔打麻波嘅，可能係奧爾文贏。咁呢個係你呢個諗法，我覺得係合理嘅。但係個問題而家出到嚟係唔係話嚴重到咁樣呢？嚴重到係要小組更先於個騎師去介入呢件事呢？我覺得呢一個呢係個程序嘅公道問題咯，係嘛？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話以前或者係之後啦你都係用翻同一個準則去判呢個賽果嘅。咁我覺得個問題係不大嘅，但係好明顯而家你我都唔好講話係唔係華籍騎師嘅關係啦但係你以一個其實成日都經常出現嘅情況，突然之間你就判出嚟就係話，喂，你咁樣唔得喎你喺人哋確立咗跑線，你又未確立之前，你阻到人而去更改個賽果啦。咁我覺得咧就真係唔係好合理啦。難怪咧，坊間咧好多嘅朋友啦，都好有意見亦都有一啲咧，其實好理性嘅馬迷，佢哋咧中咗黃金騎士都係咁講，就係話喂，其實呢一場馬你話罰人 OK， 你話調個賽果雖則咧佢都話我中嘅即係因而即係失而復得啦但係佢都覺得好似都唔係咁妥當喎。咁我覺得啦真係競賽小組啲準則其實經常性咧都係令人詬病。令人詬病嘅原因唔係出面嘅馬迷吹毛求疵或者係乜嘢，而係你個執法尺度不一，呢一樣嘢先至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如果繼續咁落去唔好話華洋騎師嘅分別，唔好話呢隻馬係咪咩馬主大熱門嗰啲嘢。你如果繼續係咁樣成個執法尺度都係唔一致嘅一時係重，一時係輕，一時即係最多嘅時間就係當睇唔到嘅話呢，我覺得咁樣啦。你成日標榜話咩公平或者點樣提升個賽馬水準，完全呢都真係廢話嚟嘅。好啦，咁呢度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咁跟住呢，就同大家咧分享呢星期三嘅心水。嗱，大家記住啦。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另外啦，我哋分享免費資訊嘅 WhatsApp 咧已經換咗新嘅啦。
嗱，各位朋友，如果想收到我哋免費資訊嘅話咧，咁啊記住啦，加我哋新嘅 WhatsApp number 啦。今次星期三嘅賽事咧，咁我揾到匹馬，咁啊都沉咗咧好一段時間噶啦嚇，咁啊都足足大半年有多噶啦。咁啊最近咧亦都咧減夠分落咗班，咁我操練部署啦，亦都開始咧變得積極咗嘅。咁啊相信啦，唔使好耐咧就會有成績交到出嚟噶啦。咁呢匹咧就係第9場3班1800米8號嘅快路。咁啊今次啦排喺個4檔嗰度，咁啊繼續咧由楊明倫執韁嘅。咁啊呢匹馬啦，自從湯寶新走咗之後啦，咁啊出親咧都係用楊明倫噶啦。咁上季呢匹馬咧喺跑呢個谷草3班嘅表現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啊跑4次啦，咁啊2冠2亞，路程咧就由1800米至到2200米都有。咁我分咧亦都由啦係60尾啦，咁啊加到咧最高咧上到去8字頭嘅，咁啊升咗上2班。咁啊見到咧就有阻力噶啦。咁啊而家啦減下減下咧，咁啊減到咧就73分。咁其實咧計分嚟講啦，已經咧跌翻穿咧佢最後一次贏馬嗰陣。咁而快路啦對上一次出賽啦，已經講緊咧係1月21號嘅今年。咁啊距離咧嚟緊星期三咧都相隔咗差唔多個半月啦。咁喺呢段時間啦，馬房除咗安排正常操練俾佢之外咧，咁啊亦都咧安排咗佢咧喺呢段時間咧試過2次閘嘅。嗱，先唔講啦個試成點先，淨係咧呢個舉動啦，我認為已經咧係馬房咧有啲想做嘢嘅動作啦。因為咧想繼續即係話叫快路減分嘅話咧，其實大可以咩都唔做啦輕鬆啲，由佢輸多幾場，繼續咧減落去。而今次見到佢啦，做多咗功夫去應付一場啦有把握嘅場地同埋路程嘅賽事。嗱，以買馬嘅角度嚟講啦，賭博角度嚟講啦，我覺得咧幾值得搏嘅。咁當然啦，現實嚟講唔會話咧搏佢咧已經即刻可以諗住有頭馬交出嚟嘅，都係咧諗住係搏佢咧可以入位嘅啫。因為咧以呢匹馬啦，今季嘅表現啦，同埋咧上次咧亦都出咗場泥地，就洗一洗賽績，其實都可以幾肯定啦。今次咧都會有一個咧唔錯嘅分頭嘅。咁未必呢場即刻會見功，不過咧呢匹快路而家呢個時間咧開始望住佢嘅話咧，我覺得就差唔多噶啦。咁今次咧我 Marvin 嘅心水啦，就係呢個第9場3班1800米。搏下呢匹冷門8號嘅快路，咁希望啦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預祝大家咧嚟緊嘅賽事贏多啲。